我哋間屋咧買胡志明嘅，好尊重佢，好尊敬佢咯。根據西哥嘅説話嚟做人咯，人係要獨立、自由，跟住飽肚，先最尾幸福。喺越南雖然生活係窮，不都幾悠閒。咁啊，初初香港咧，我都好想翻越南啊，喊啊！今日啊，師傅教我啊煮排骨啦。咁你又教我煲咩湯啊？而家煲老黃瓜好咯。老黃瓜係咩嚟㗎？即係我叔叔去蒲收貨，佢就唉得啦，求其啦，時候我都唔識睇中文，好唔開心。明日西呢個國旗攞大啲數單咪讀，唔識寫都認到，冇俾人蝦，冇人咪恰咯。通，通菜個通。節聖靈，落蒜蓉、辣椒。越南菜咧，酸魚油最緊要㗎。我哋食菜都點嘅，蒸魚、煎魚、燒魚都點。如果唔食覺得咧冇味啦。酸咗少少。係啦。即係我老公又係個拍檔，又係個朋友，又係個姊妹咯。有時我勞氣乜嘢，我有心事我就同佢傾，就同佢呻啦。當其時都係好多都會有啲反對聲音㗎啦。咁我話中意你冇辦法㗎，你中意一個人，你一定要接受所有嘢㗎啦。有時我翻越南3日，我就掛住香港。喺住嘅香港有時咧，又嚟掛住越南啊，好得意嘅。